喂，大家好啊！歡迎翻到嚟龍珠嘅頻道。今日繼續同大家玩呢隻龍珠爆裂激戰嘅日版。咁今日呢，繼續呢就會同大家試嗰隻嘅超級比古洛啦。咁上次我哋講緊呢，就睇下會唔會將佢呢放入去呢一個嘅技隊嗰度。咁啊試下佢作為盾冇咗隊長技頭尾加170% 防嘅時候呢，究竟做唔做到佢應該有嘅防禦嘅角色啊？咁我哋即管睇一睇啦。咁啊，適逢今日呢係星期六啦，咁就我已經呢，大家都睇到啦。我終於打完啦，終於攞隻悟飯翻嚟啦。咁就打咗20場，係啦，我真係打咗20場嘅超支隊，係啦。打呢個極技係啦，咁樣咁終於攞到呢一隻嘅悟飯啦。咁啊，希望呢可以呢就升滿佢嘅。咁所以呢一度呢，我同大家一齊升滿咗佢先啦，唔好講咁多。好，唔怕啦。反正我都冇乜特別嘢要升住，暫時。好，咁樣係啦，咁啊一嘢呢就升滿佢啦。Go！哇！呢一個嘅新呢個活動真係好鬼死難打。就算我打咗20場，我都仍然覺得係非常咁難打。仲要我一日，我就呢個星期六打咗18場，係啦。不過唔係，我見好多群組嘅朋友啦，同埋 Facebook 嘅朋友呢，其實上個禮拜啱啱出嘅時候呢，已經打咗20場，好誇張佢哋。咁所以我已經算慢咗1個星期。咁話晒都係咁難攞到嘅 LR 啦，咁所以我都係會拍滿佢做20幾嘅。因為如果你講緊話呢一隻嘅角色，其實講真佢嘅實用性呢都真係不大嘅，係啦。咁但係作為一隻 LR 呢，我就唔想見到佢一技啊，咁所以就餵滿咗佢先啦。咁因為佢已經係 LR 嘅形態啦，咁所以我哋又冇得將佢調翻落去，然後呢就再食其他嘅SSR 啊、UR 啊咁樣去升技，咁所以呢就唯有拍呢一個噶啦。因為如果上咗 LR 呢食嗰啲嘅話呢，其實就係嗰個嘅percentage 咧係超級咁低嘅，咁所以就無謂咁樣搞一大輪啦。我直接拍俾佢哋，反正我大鬼把老界，我拍完都仲有咁多，係啦咁樣。好，咁啊，今日講翻個正題啦。咁點解今日會出呢條片呢？一來呢，因為我打完呢一個嘅新嘅 event 攞一隻悟飯啦，咁想同大家報告一下啦。咁而第二樣嘢呢，就係上次講緊話比古洛嗰樣嘢啦。咁既然佢做盾啦，官方出咗條咁鬼難打嘅呢個嘅 event，咁我哋就不如試一試睇下佢入到去嗰個嘅力水同埋反擊嘅情況係點啦。我哋係超體，係打極之喎。好，咁其實都有好多嘅悟天格斯都掛晒出嚟㗎啦。咁我哋當然攞隻最高㗎啦。有冇啲彩星嗰啲 friend 啊？156好似應該係差唔多最高㗎喎。會心好啦，156呢個呢。好，咁我哋呢就用呢一條嘅隊伍啦，就係頭尾嘅超生悟天格斯，入邊就會有 LR 嘅杜拉格斯啦，新嘅比古洛啦，男神比古洛啦，風技嘅悟天格斯同埋加攻加防嘅體二範嘅。咁我就唔期望呢，我係可以過到呢一個嘅極之嘅關卡，純粹係想試一試呢一個嘅比古洛個盾俾大家睇嘅啫。
係啦，咁所以就冇乜特別期望，亦都唔會打晒嘅呢一個係啦，因為我實在太攰啦，冇乜特別我都唔想再打住，我真係想休息一陣先，好攰啊真係。應該係男神最高防喎，俾佢擋咯咁。之後，哇！我哋想要嗰隻喺最後喎，會唔會已經死咗㗎？我係得30萬血嘅啫喎。好嚟啦，唔怕啦，試下先。好，咁一罐我哋打咗後邊嗰隻先啦。男神防都要扣25000啊，防咗㗎啦。咁不過我嗰隻男神就未全解晒嘅，咁你可以咁講咁啊，實力係有所不敵嘅。咁但係就算我前解多幾下呢，都好似唔會對個大局有咩特別影響啊。好，繼續去，我係純粹想睇下超比股嘅防究竟有幾多？哇，4萬幾黐鬼線！好，送咗去邊？好啦，咁我哋嚟啦，就見到我哋加攻加防嘅唔煩啦。咁既然係咁，我哋就俾佢出個 bid 啦。咁我哋就秒咗一隻先。我哋嘅策略呢，仍然都係秒一隻先嘅，但係呢，要食道具啦，因為我驚我死。好，咁就既然出唔到 bid 就無謂搏啦，留翻俾下 round 啦。唔知大家打呢個新嘅 event 打成點呢？我就咧感覺咧，我越打好似越差咁樣。即係一開始打嘅時候咧，嗰個嘅勝率都好高啊！我琴日夜晚11點鐘開始打到去1點度咧，其實已經打咗4、5場。但係今日咧，去到呢一個嘅，咦？等陣先啊，出嚟啦。好，撳咗先。嗱，今日去到夜晚嗰啲時間咧，再打咧，我已經打10幾場，跟住唔知係咪唔夠耐性定點樣啦，我就越打好似越差咁。我係想快啲打完，所以就短期內咧我都唔會再挑戰住啦，我要回一回氣先啊！實在太厭惡性啊，咁樣係咁狂打。好，反擊。嗱，男神美股就大概18萬到啊，反擊到。我哋即管睇下新世代啊嘅超級比率究竟反咗幾多先。哇，係扣18000，15萬5啫喎，169000，喂，又唔係好高啫喎，佢反擊。雖然佢加咗，即係啱啱加咗幾下加咗幾下攻啦，咁但係其實感覺上唔係真係咁誇張啫喎，個實力。打多一場，睇多一場，即管睇睇，睇下咩玩法。哇，照舊壓力非常大啊！但係我哋如果唔封記，我又驚俾佢打死我。唔緊要啦，我哋今次都係嗰句，唔係諗住 KO 佢嘅，純粹想試下啫。所以呢下彎有咩啊？整下道具先。咁下彎咁樣就咁啦，封唔到 bid 添。話口都未完，63000、19000，好嚟啦！咁我希望L.R. 杜拉格斯可以做得多啲輸出嘅，因為到會心又做唔到咯喎。哎呀，呢下先會心有鬼用咩，大佬你？但係個防唔錯啊，就算打呢個形式都係求呢個數字。喂，嚟啦，正！
懟晒俾佢，順手食多個回血。好，咁就繼續我哋嘅策略，打死一隻先。好，睇下先，咁樣啦。希望佢唔好出必啦，18,000，但係反擊我哋都係反擊到10零萬嘅，唔係真係特別高喎。防一下扣2萬咗，咁 OK 喎又萬幾，因為就算你用神坦呢個嘅嗰個叫咩啊LR 嘅魔童，就算俾佢打一下咧，都起碼扣幾萬嘅。咁所以如果你話用呢隻超級比古諾新呢一隻咧，只係扣萬幾嘅話咧，我又覺得幾好喎，嗰個感覺上。但係反擊個力度真係略嫌不足啊！反得個10零萬真係去到呢啲世代真係唔吸引，講真。我哋真係實話實説啊，真係唔吸引。好，算啦，秒咗先。好，我哋補多個血啦，唔想咩啊？起碼打埋呢場啦。好，哇係14萬，黐孖筋，打個 bid 過嚟就14萬咩？好，收一下皮先，可唔可以連擊多下？哎呀，連擊唔到，不過唔緊要。我哋有吳天格斯喺後邊，所以咧點解我會咁想抽到吳天格斯咧？因為真係幾勁嘅，但係無奈 Bandai 個毒心真係好誇張，即係好似話想要邊隻冇邊隻咁。抽之前話我係抽到呢隻我都收貨啊，就係抽唔到。嗰啲咁嘅咩布歐嗰啲咧，4潛咗啊，又狂出，好食米埋去，試埋呢一彎就算啦。即係下彎應該 L 度拉格斯可以收到佢皮嘅，我覺得無謂玩太耐啦，因為已經打咗好鬼多次。咦，有朋友仔留言喎，多謝佢先，我陣間再睇同埋覆啊。哇，係〜2萬幾可以接受嘅，其實呢一條 team 可以一打嘅，係啦，可以一打嘅。不過爭在就係我隻超級比古諾未潛啦，係啦，又超三吳天格斯又未有什麼特啦，咁所以咧就會吃力少少嘅啫。咁所以如果你話嚟緊咧抽多幾隻嘅話咧，其實我諗超體屬性呢一條 team 咧冇問題嘅，應該係過到嘅。好，交俾你啦，杜拉格斯，幫我搞掂佢。咁唔知大家打成點啦？嗰個新 event 係啦，希望大家都盡快搞掂啦。其實我覺得最快真係當然係每一隻屬性打到咁5個屬性就搞掂啦。咁但係實際真係好難咁多個屬性都可以有咁齊腳同埋咁高嘅潛解度，咁所以我哋唔打啦，好出去先，係啦咁樣，所以咧如果你話其他嘅場數嘅話，我諗因為超技咧我都未打嘅。係啦，因為我見到超之屬性，我打得贏就打咗先咁解啦。咁超技屬性嘅話，嚟緊會打啦。咁我嗰隻新嗰粒朱古力咧，呢個比古諾嗰粒朱古力我都拆滿咗㗎啦，都4潛咗。咁我諗緊會唔會彩星？佢彩星就未必會嘅，但係我諗我應該會開晒呢一個嘅迴避，咁之後就放落去呢一個嘅超
超技隊嗰度係啦，即係呢個035隊啊，天使超三悟空嘅隊伍入邊呢，嘗試睇下佢嗰個迴避究竟可唔可以做到救全家嘅一個角色係啦咁樣。咁我哋今日咧就試埋啦啊，終於咁啊喺呢一個嘅超三悟天格斯隊伍入邊呢，就試埋呢個超級比古諾個盾究竟夠唔夠做，同埋個反擊係如何。咁結果試出嚟，我自己覺得個盾嗰個感覺，我自己都仲還 OK 接受到嘅，係啦。喺呢個咁高難度嘅關卡呢，擋一擋扣18000到，可以嘅，我自己覺得係啦。咁但係反擊嗰度就略嫌不足啦，有機會唔知係咪對面實在太高防啊，係啦。咁因為反一下，就算如果我當唔加任何攻呢，大概10零萬左右就冇乜特別係啦。超級比古諾即係呢個男神比古諾呢，都做得到呢個嘅反擊嘅效果嘅，咁但係呢一隻就唔見有啲咩大力度啊，咁所以就有機會可能係因為我嗰隻未潛啦，都係嗰句都爭2000攻㗎嗰度係啦，咁所以呢，就有機會有少少唔係咁公平嘅，因為我隻男神都開咗右下嘅，咁所以你見佢啲數值即係都高過超級比古諾嘅，咁所以有機會有少少對佢唔公平啦，但係大致上俾大家攞個感覺啦，就係咁樣啦，咁亦都3點啦，大家見到 update 呢一個嘅登入啦，好係啊，我係得240日登入就係呢個像係啦，咁所以呢，1000日嗰一隻嘅悟空呢，離我實在太遠啦，真係太遠啦，係啦，咁就再俾大家睇多一次啦，我已經滿技同埋升爆 level 啦，咁之後嗰啲打唔打到呢？其實我都會繼續挑戰嘅，咁但係就唔太重要啦，因為就算我潛咗，即係我開咗條路呢，我都唔會俾體育係呢隻角色嘅，因為實在佢嗰個實用性真係唔高，係啦，就係咁樣咯。咁啊，今日呢條片呢就去到呢度先啦。咁有啲咩想講嘅話呢，可以下邊 comment 留翻啦。咁啊中意話俾個 like 啦，可以 forward 翻俾你朋友仔睇啦。咁啊最緊要呢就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咁我哋下條片呢，再同大家見面啦。咁有啲咩想睇或者建議我可以拍嘅話呢，可以下邊都俾啲 suggestion 我嘅，係因為我暫時都未諗到有啲咩拍住。好咯，咁樣就係咁啦。咁都好多謝你嘅時間收睇啦。今日咁啊，我哋下條片再見啦，係咁先咯。拜拜。